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 Sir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哋的士培訓課程。喺呢一集咧，我會同大家講解一個非常重要嘅 Apps， 一個非常重要嘅工具，呢個叫做 C-Note。以下落嚟，我先教大家點樣安裝我哋 C-Note 同 C-Note 嘅運用先。嗱，首先我哋打開呢個界面啦 ，C-Note 呢個嘅註冊啦。咁又點樣註冊咧？去 set 入你嘅電子郵箱啦，咁啊可以下一頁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位 C-Note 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可以設置我哋嘅工作團隊啊，各樣啦。咁呢度我亦都唔多講啦。嗱，跟住我教大家註冊嘅用，首先用翻你嘅用戶名啦，創建咗個賬戶之後咧，顯示姓名嗰度最緊要加埋自己個名落去，同埋個電話 number 落去，你可以咁做。跟住我教啲大家點樣用。咁佢用嗰時咧，就係撳實個 C-Note，咁有得 set 嘅，喺入邊個3點個功能度可以 set 到嘅。咁 set 到可以撳實嚟講嘢，然後撳完就終止談話啦。呢度你可以撳住嚟講，唔撳又得。咁搜尋頻道，打個名落去啦，然後見到個字撳入去，跟住撳添加。咁對方 accept 咗你之後咧，咁你可以入到呢個頻噶啦。然後你都係撳住同呢個頻嘅所有人講嘢。咁你所有信息咧，可以打開歷史記錄度聽翻又得，刪除又得嘅。呢個就係大家如果建立過另一個頻道嘅時候咧，可以建立一個頻道打翻名啦。咁然後大家亦都可以加入嘅時候咧，同俾翻個名大家，咁已經可以嘅啦。你喺頻道描述度寫到明我呢個頻道係做乜嘢嘅，咁大家亦都會揾到呢個頻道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自然加入嘅啦。嗱係啦，呢度睇到啦，任何人都可以接收到啦，C-Note 入邊對話。呢度寫翻係朋友啲啦，咁啊完成噶啦。咁好啦，另外我想同大家解釋下啦。嗱，譬如一個加同伴車隊啦，我而家咁樣撳住，咁我同佢講嘢咧，咁對方亦都收晒我所有資料噶啦。咁我撳一放手就冇噶啦。咁亦都可以喺度 set 嘅項目。咩事？有咩幫到你？冇錄緊影，唔使理我。設定啦，咁啊音訊隨即按鈕啦。螢幕按鈕，按住説話，唔要感應按鈕。只要你可以喺度 set 嘅話咧，嗱可以切換。切換嘅話咧，咁一撳住就會自動講嘢嘅啦。咁你撳一下咧，就會收翻個聲嘅啦。OK，你可以上車入機場。